區呢20幾年嚟，有大量住宅大廈落成，主要係圍繞鐵路站，加上商場嘅連接，變成多個小型鬧市。喺呢啲密集地區，在所難免要樓望樓啦。想遠離石屎森林，有翻個開揚景觀，呢一區都有唔少選擇㗎。我搬過咁多屋啦，其實好分兩派，一派就係舊樓，一派係新樓咯。咁啊，舊樓嗰個實用面積一定係多啲啦。咁啊，新樓最大嘅弊病咯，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好長啊，條走廊，淨係條走廊佔咗屋企50尺啊！呢個位於高層嘅單位，實用面積521平方尺。新規劃利用咗單位原跡優點，變成咗4個長方形空間，包括廚房、客廳、工作健身房同埋一間舒適嘅主人房。Hello， 希文，嗱，我哋又見面啦喎。今次呢個單位就500零尺啦。咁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咧，一入屋咧係個廚房嘅位置嚟。係啦，其實今次我哋就將舊底廚房呢個空間啦，就合二為一，同個玄關同廚房位置。所以你而家覺得呢個好似既有廚房，但係好似玄關嘅位置咯。係，咁其實鞋係放邊邊啊？嗱，其實咧你後面呢個位置咧就有個座位嘅。咁換鞋嘅。係啦，即係呢啲日常着嘅鞋。咁因為本身佢哋個鞋咪太多，咁我哋預留咗呢一邊都可以擠個鞋位。其實佢哋都講緊可能10零20對，所以其實咁樣就個 setting 已經夠咯。係啊。咁我見到其實個廚房即係叫做細細地啦，但係都幾多大型電器係塞得晒入去。係啊，因為而家你見到呢度其實咧，我哋就將有洗衣機呢個位置啦、洗碗碟機啦、跟住焗爐同埋身後嘅雪櫃，其實就啱啱好嘅，但係就全部嘅嘢放晒度咯。咁我哋因度就啲門開都唔會撞，同埋佢煮嘢食嗰個三角形咧，即係我哋叫嗰個黃金三角。咁你煮嘢食就好方便咯，洗完嘢跟住就放喺下面，咁焗完嘢可以左右空間去切嘢咯。即係其實嗰個動線係你要幫佢諗埋，即係個洗碗碟機要放呢度，就唔可以話放喺嗰邊咁樣。要，因為去水喉就喺呢邊嘅，咁我哋要將呢邊連翻去，等佢唔好打棘。咁俾翻呢邊嘅位置就可以有個 storage，咁所以喺預先之前都要跟翻啲尺寸。嗱，希文嗱，其實我啱啱已經有樣嘢好想問你嘅就係，通常咧我見到呢啲紋路咧都係喺啲花園地下見到，而家上一埲牆度喎，而家係。係啦，今次呢個係整蠱自己系列之一嚟。即係整蠱你自己。係因為呢個好特別嘅呢個特色牆，其實佢叫水洗石嘅，佢係一個好似石春咁嘅原理批咗上嚟，就做到一個好似有啲石粒咁嘅效果咯，係好少見嘅。但係可能你去外國外內都會係同一個感覺噶嘛，唔係講笑呢壇嘢。點解會叫做整蠱自己系列咧？點樣整蠱法？因為呢個施工係特其複雜嘅。首先我哋要將佢批咗上去啦，咁等佢未乾之前就要好似拆甩咗佢，咁建翻啲石仔開始。咁你建到啲石仔之前，你又唔可以太大力喎。咁你太大力，佢會甩啲石仔出嚟。哎呦！係啦，咁啊等佢洗乾淨咗之後啦，乾多少少又再捽佢，再噴佢，來回2、3次。即係佢係一個好長時間嘅一個工序。長時間加好多濕潤嘅水滴晒喺地下，令到啲傢俬或者清潔上都好難搞。呢埲牆如果擺喺我屋企啊，擺喺浴室都好似幾唔錯喎，幾有質感喎。但係咪話呢埲牆好似唔可以放啲咁潮濕嘅位置嘅？交俾 designer 諗啦呢啲。希文嗱，我知道今次呢個單位咧就係由幾個唔同嘅長方形組成啦。係啊。咁而家其實企緊呢個位置就係玄關再加廚房，就第一個長方形啊嘛。係啊，但我想問下，點解要即係喺2個唔同嘅長方形中間要加個即係玻璃，又加啲黑色框咁樣隔開2個空間？其實本身舊底呢度係走廊同玄關啦，同埋佢入面有好多走廊位置啦，所以我哋今次咧，我想用4個唔同嘅長方形去做一個分隔。咁你會見到呢個玄關同廚房位置啦，其實我哋用個玻璃去分隔咗。咁就一個長方形嘅位置嚟嘅，咁入到位置亦都係另一個長方形，咁去到房嗰啲位置都係，咁所以你見到呢個玻璃個間隔方便咗佢哋整完嘢啦，即係傳菜啦，咁或者隔咗油煙啦，係啦，咁另外咧佢日後會出面擠個咖啡機嘅，咁佢下面咧有啲位置我做咗啲層板俾佢係擠啲咖啡豆，咁其實呢個玻璃隔令到佢隔到油煙之餘咧，其實你都可以做到個互通嘅空間咯，令到佢會方便咗用咯呢個位置。我哋睇完第一個長方形，不如睇埋第2個長方形。好啊，我哋去啦。好啦，嚟到呢個第2個長方形啦，我發現咧，其實咧，你除咗用個黑色框啦、透明玻璃做咗個分區之外咧，你都係用翻你自己風格，用個階磚去分區。唔想㗎，其實真係唔想咁啊！但係真係太靚啦個位，啱啱好完美地可以劃分咗2個空間，所以就你見到出面就係用咗白色啦，入邊就有深色嘅木紋磚咯。嗱，你講起顏色咧，我留意到一樣嘢就係廚房嗰個位置你係用啲淺色嘅階磚啦，但反而係嘅傢俬方面咧，你就係深色。嗱，嚟到廳咧，你係啱啱調轉。因為今
今次其實個 design 我想係所有位置都有個深淺嘅，咁就唔想全部都係深或者淺。咁所以你會見到喺廚房嘅空間啦，其實我哋就特登用個深色少少，但係喺個近佢出面嘅玄關位接廳位置特登用翻淺色啲，咁啊劃分咗。咁但係你嚟到呢個位置咧，你會見到我哋等咗我地磚係深色啦，就係用咗2個櫃。咁我想 highlight 呢幾個位置，牆身嘅嘢係輕身少少，即係多淺色嘅嘢，例如 sofa 啊、大型呢個櫃都係淺色為主啦。同埋我見到客廳嘅位置，其實嗰個儲物量應該都好多下喎。係啊，其實都多啊！哇，呢組櫃都真係好大走，其實由頭到尾係駁住晒㗎，佢牽連到呢度個窗台。哦，係喎，你連窗台位置你包埋。係啊，咁側邊個位置就有個大型儲物櫃啦，咁呢邊就真係單車嘅。係啦，咁佢有2部嘅單車係接合嘅，可以放到。咁變相呢個位置就低翻一級咧，你會見到呢個就係電視機位置啦。咁所以有個層架同個飾物櫃就分翻呢個位置啦。我見你嗰個層架係襯翻嗰個小窗嗰個駁位嘅喎。哦，係啊，今次你見到我個圓圓地嘅位置，其實因為本身佢有個窗台石位啦，其實可以做嗰個層板，其實可以同佢對應翻。咁同埋特登加翻出少少咧，有少少圓柱位咧，咁你就變咗有啲 shelving 咁樣擠到度，係咪好靚咧？係好靚。咁我想問下，今次呢個屋主即係對呢間屋嘅裝修有啲咩要求咧？其實今次佢哋就兩夫婦啦，對煮嘢食都有要求嘅，咁所以佢哋會想要有手工碟機啊、U 型嘅廚房啦，想會有個。咁另外有個好深刻嘅，我哋佢話想真係有個健身房喺屋企就方便佢，因為佢覺得出面有時候會做500零尺嘅屋企裏面，但要有個 gym room。係啦，咁所以呢兩樣嘢其實佢哋好主要嘅。有健身室嘅屋咧，見就見過嘅，但係500幾尺嘅單位嚟講，有健身室真係第一次見啊！好啦，我哋嚟到呢個第3個長方形啦。嗱，睇 gym room 之前，我想問下個問題，就係我想知道之前嗰個佈局係咪都係咁樣長方形咁靚仔嘅咧？其實本身舊底咧，我哋而家正面呢個位置其實係一個走廊嚟嘅。咁呢個即係喺個走廊嘅埋翻嚟呢個位咧，其實係埲牆嘅。咁呢個其實係間客房嚟嘅。呢個第3個長方形就係將佢合二為一。其實佢將個通道、健身、書房其實就變一個好似好 open 嘅位置去做到所有嘢，將呢個空間擴大咗，就健身嘅位置會多咗。因為其實500零尺嘅單位嚟講，呢個咁嘅 size 嘅 gym room 其實都即係都有啲誇張，我自己覺得。咁嘅 size 其實勉強都即係唔好話好大啦，但勉強都夠做晒所有嘢。咁我覺得咁樣做係而家個空間會舒服嘅，同埋特登放咗個好似儀器啦，係咯，健身嘅儀器啦，乜都做到嘅嘢放喺中間，咁可以用到晒呢個空間。同埋我留意到咧，其實呢個 gym room 咧係真係同出面嗰個 gym room 規格咧係一樣。我見你即係用晒鏡啊，同埋嗰個地氈踩落去 exactly 係真係出面嘅質地嚟。因為今次佢中意 gym 嘅嘢，佢又唔想出去做，我哋覺得。喂，唔係喎，可以專業少少。咁同埋我哋唔係叫平嘅 gym room，平嘅 gym room 可能一格格噶嘛。我哋真係用一卷去做嘅。咁變相你見係無縫嘅。係，我係揾緊啲縫啦，諗住。係啦，咁佢呢件事同埋佢個厚度都夠，咁佢真係啲器材咧，佢唔會砸到有人嘅。其實你之前啲單位好多都有用呢個膠地板噶嘛。咁其實用嗰啲嚟做 gym 又得唔得咧？嗱，有啲踩界嘅。假如佢真係做下啲瑜伽，其實係可以嘅。但係真係去到有機器咧，我哋一般建議都係用翻一個專業嘅膠地墊。至於個施工上，其實兩者都差唔多，但係呢個會再複雜啲，因為本身呢個膠地墊呢個密度好高，咁好重嘅，一個人係搬唔到嘅，咁同埋你要用特別嘅膠水去黐佢咯。咁但係佢有個功用嘅，其實佢打理其實都方便，因為重咗膠，咁唔會驚濕水啊滲到入去，咁同埋佢嗰個面都幾絕嘅，咁唔會驚話跣親。呢啲防滑墊係真係健身房都會用，即係一啲比較 luxury 少少嘅嘢咯。其實亦都喺後面呢個位置係一個書枱位置。嗱，你咁呢度就係一個即係長方形位置。我想問下前面道門係去邊啊？嗱，其實呢個位置就係去廁所嘅。咁你會見到其實呢個動線就係當有人入嚟啦，呢個位置你其實就幾個書房啦。咁其實左邊就係廁所啦。咁變相其實我哋就收埋一個廚房嘅。咁同埋咧呢個位置嘅下面你見到一個好似一個好華麗嘅英式小門啊！係啦，呢個其實就預留咗，可能日後有貓貓嘅話可以用到佢。嗱，啱啱我都聽你講咗，其實嗰邊就係主人房，不如去埋主人房睇下啦。舉埋嘢先啦。係。係，我哋過去睇啊，係啊。你
嚟到最後一個長方形咯喎，希文嗱，咁其實我見到你今次主人房個顏色係咪都偏淺翻啲啲咧？即係始終沉區想淺色少少，同埋因為嗰度係深少少，所以呢個就會淺。但係我哋都係保留翻兩個顏色嘅。咁但係其實嗰個地氈點解會又喺 gym room 度延伸到嚟睡房都用緊呢個？我哋都講過啦，呢個係比較防滑啲啦。咁其實係 for 日常出入係好啲嘅，同埋咧有陣時去赤腳咧踩落去呢個感覺會比磚更加暖啲。咁同埋你見到而家呢個位置，我哋就偷咗嗰個窗台位置嘅，咁變相我個位置就唔會驚俾隔離樓望到背脊。同埋我留意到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你今次嗰個裝飾櫃好似比較闊啲嘅喎。因為日後可以預翻呢個位置擠張 armchair 之類啦，咁就所以呢個位置就擠個飾物櫃，特登個 design 就下面加個圓柱啦，就做個支撐，咁亦都有個裝飾可以分隔咗個床頭櫃。咁今次其實呢個單位我見你都用盡晒所有空間咧，改晒啲動線嗰啲，咁其實咁樣係咪真係會好啲咧？佢本身我哋用咗4個嘅長方形連接咗啦，咁首先考慮咗2個情況，第一個情況就係假如佢有客人嚟，會唔會俾佢望穿咗個沉區先？咁所以今次嗰個長方形健身房個位置係發揮咗個功能，就係你有人上到嚟有朋友，你入到嚟又覺得，咦呢個係一個健身房，你見唔到個沉區，咁但係左邊有洗手間，咁有陣時，因為你知好尷尬，有陣時浴室你擠喺中間，好似硬你入咗你間房嘅位置，你窺探咗我嘅生活咁。係啊，好似望穿晒，咁所以而家咁樣劃分就可以咁樣用到個空間。今次呢個單位裝修咗之後，其實用盡晒所有空間，咁啊變相每一階嘅空間咧都闊落咗，同埋實用咗，因為即係玄關位置點都有條走廊仔啦，同埋佢去房間嘅時候都有條走廊噶嘛，成日都話走廊係冇用噶嘛，咁佢就直情整走咗，變成一個即係可能廚房嘅空間啦，另外就變咗 gym room 嘅空間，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好，即係每個空間都闊咗咯，實用咗咯。